你真係借咗錢俾佢？唔該晒。客咩氣啊？老細你哋叫做，我哋照做啫。哈！條僆仔隔起條尾，我就知佢想點，開分店喎。啲分店全部開喺山卡拉、赤鱲角、赤鱲角、沙頭角，最旺嗰間係牛頭角，最緊要係地牢喎。喂，你學過風水未啊？啊？自然你識睇啦啩，睇唔睇到啊？死路一條啊！多多錢都借俾佢，俾佢食得大鑊啲。啊，咩話？講多次。佢哋攞晒啲錢去出罐頭，出罐頭？係啊，全香港2800間超級市場、便利店將會有得賣。所有鋪頭嘅位置分佈圖我已經入晒咗電腦啦。真係估唔到啊！使乜講啊？掂啊！